早晨，4月4號星期六嘅早上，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好啦，節目開始之前，麻煩大家 like、subscribe、share 呢個 channel。如果幫到手嘅，麻煩大家 share 俾朋友。OK。咁另外，我喺 Patreon 有條 link 叫 VGFA 嘅，咁每天早上有早晨 post，每個星期六有週末分享。咁文字版、YouTube 版都會有嘅。OK。咁如果大家想睇嘅，上去訂，好嘛？咁另外上星期我預告咗大家啦。咁我就寫咗個網站啦，叫人咁其實個人 blog 嚟嘅啫嚇，咁90%都係講股票嘅 ，OK。咁另外10% 就可能係生活分享啊諸如此類啦，咁暫時都未有嘅嚇。咁我都係擺咗幾篇 post 上嘅啫，咁寫好咗噶啦。咁亦都喺 Patreon 啦同埋 VGFA band 嗰度咧係發放咗嘅啊。咁我網名咧係 jm9free.com。OK， 咁網站嚟嘅啫 ，JM9Free。咁條 link 我已經擺咗喺YouTube 下邊資訊欄㗎啦。咁你哋可以自己 click 入去 ，OK。自己 bookmark 咗，自己上去定時去睇。呢個網站咧係冇功能嘅，即係淨係擺文。OK， 你睇到有就有，冇更新冇更新，唔會有推送通知功能咧，就通知閣下入去睇文啦。咁係冇嘅。OK， 咁所以你自己 alert 下啦，好嗎？咁我相信我每個禮拜都會有文嘅，但係數量唔知啦，暫時。咁你自己上去睇，免費嘅免費嘅，亦都唔需要登記啊，會員 email 乜都唔使嘅，電話 email 全部都唔使嚇。咁冇要求咯，咁你哋自己上去睇下我噏咩咯，大部分都噏股票嘅。咁重點係30蚊咯，個咖啡錢。咁下邊有兩個曲嘅，有個 QR code。咁如果大家係想支持呢一個網站繼續營運落去咧，咁大家可以隨緣落座啦。OK， 心意嚟嘅啫，冇所謂嘅，你唔俾都冇問題絕對冇問題。咁你中意我唔中意我憎我中意我咩都好啦你都可以上去嘅。OK， 咁公開嘅，咁希望大家支持啦，好冇？咁呢個節目仍然會繼續嘅，周末 YouTube 同 Patreon 都仍然會繼續嘅。咁入正題咯，咁今個星期個市點樣咧？上個禮拜又點咧？上個禮拜個市其實都唔係好差嘅，啱啱過呢個星期咧，我見到甚至係好添，即係轉好咗㗎，港股啱啱呢個星期轉好咗㗎嚇。咁佢低位見過呢度最低啦，24409啦嚇。但係冇穿過242嘅，即係在前星期嗰個低位佢冇穿過嘅，咁仲係升過添喎，仲係升嘅喎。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好咧？肯定唔係，因為點解？就算佢彈都好啦，佢彈上去咧，佢就係一粒十字，一個陀螺，一個陰嘅小陰啦即係佢唔會話就算開個裂口補一補就嘭一聲升一支陽燭上去，冇咯即係暫時睇唔到嘅。咁所以你話幕後人係咪真係覺得港股脫險咧？咁肯定未係啦即係個指數同動作都話咗俾你聽，港股係未得嘅咁你上個星期好少少嘅有啲嘢，我覺得，但係都係受住外圍影響啦。比較情緒化 ，OK， 咁升就升400-500，一跌又跌400-500。咁所以我同你講，你呢啲事又冇得估嘅，即係你估嚟就嘥氣嘅同埋一樣嘢，我都喺 Patreon 講啦。如果你喺過去呢2個星期有一日係錯咗節奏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唔好玩啦，即係停一停明唔明你就唔好喺度再抱住個市啦，因為你啲錯得節奏咧一次咧，你就好機會俾佢有機會咧刮第2巴真㗎，你錯一次就好機會錯第2次、第3次，所以我覺得你不如食下花生就唔好玩住 ，OK 咁但係我都喺呢度咁講啦，我就亦都唔係話睇個市唔好嘅，我身體力行我係有入貨嘅，入咗幾次，有幾轉貨啦呢一次即係打仗呢一次美伊戰爭我入咗幾轉貨啦，不過都係集中喺美股啦港股我都係入，不過去到上個星期就停咗手噶啦我冇再入冇再買噶啦因為相對嚟講港股係
同美股咧，我相信美股係直博好多。就算而家我呢個 channel 星期六嘅早上，我同你咁講，美股似乎個直播率係高過港股嘅。咁但係唔知㗎，可能港股嘣一聲之後升得好犀利都唔出奇㗎。不過暫時我自己睇咧，我叫你唔好玩上落 ，OK？ 點，但係如果你係炒開股票嘅，我覺得你而家起碼應該入咗一注貨。即係如果你係一嚿錢，你分開3注入 ，OK？ 分注入。如果你而家一注貨都未買咧，咁我覺得你危險嘅，真嘅即係我覺得你係危險嘅相對嚟講，因為個市其實已經去到相對低位啦嘛。你點都好，你就算睇得好淡都好啦，你都應該買一注貨㗎啦。而家咁，但係當然啦，你買咩市場買咩貨就你自己決定啦即係就算而家我講一個我自己寫一個股票 blog，OK 都唔個目的都唔係要大家跟嘅。呢個唔係個 tips， 即係唔係個 tips 專欄嚟嘅，絕對唔係。你股票有陣時你杯茶都未必啱我啦，係咪啊？我寫個 number， 可能你覺得呢隻唔得㗎，唔中意，一樣啫嘛咁所以呢個唔係話你見到呢樣嘢，哇邊個又入咗，我就即快啲入，唔係咁咯，係嘛？只有傻嘅人先會咁做嘅啫嘛，係咪先？即係傻嘅先會咁做嘅嘛。你自己更會睇下究竟發生咩事，點解買呢個股票，係咪你自己即係買咗之後坐得定鍾情佢嘅，你先諗啦即係唔好見到 number 就即係鳩衝入去，唔係咁樣嘅咁我希望大家亦都即係認真少少對待呢個網站啦，亦都唔好諗住我睇3個禮拜就好掂啦，唔係嘅。我相信大家要多少時間去慢慢睇即係你唔介意你睇3個月睇半年，係有啲嘢會有啲有營養嘅嘢俾到大家，我可以咁樣同大家講。OK 嗱咁個市我都同你講到好翻啲啦，咁但係下個禮拜都係假期喎，咁點搞咧？嗱我呢度同大家講啦，下個禮拜交易日都係唔多啦，我覺得香港嘅市咧，香港嘅市未到13號，即係再下個星期一咧，你都唔好當真你都唔好當真。而家暫時都係咩咧？仍然係受美股同埋外圍情緒化影響，拋上拋落，拋上拋落，亦都未脫險嘅個市，明唔明啊？嗱，我上個星期都講啦，個市其實行咩啊？佢有一條下降軌做咗俾你啦嘛，係咪啊？記唔記得佢行一條下降軌都幾靚喎，亦都幾明顯嘅喎。咁嗱，如果個市指數上佢收市升唔穿257到啦，咁你都覺得，我都覺得個市未脫險嘅，咁你又唔好咁樂觀咯，明唔明啊？即係就算你而家收251，咁個市升多200-300點，哎呀脫險啦咁，都未係㗎，都未係㗎。收市計你上得翻256、257樓上咧，我都有機會啦。即係有機會睇，當然唔係一日半日啦，你要睇多幾日，甚至1個星期都唔緊要。呢啲事我同你講啊，你寧願蝕張，我高200-300點追，我好過下邊估啦，係咪啊？估你做乜嘢啫？佢真係得，佢會俾信號你㗎啦。咁而家暫時我都同你講係未得嘅，未脫險嘅個市。咁你要睇下究竟佢有冇啲症狀係可以升得穿條降軌嘅，咁你再睇好啦，好唔好？不過暫時我覺得係一個入貨好時機嚟嘅，都係咁嗱，如果你成個禮拜計咧，佢又唔係太差喎。佢都係一支周線係陽燭係升市嘅喎。咁所以你話會唔會242係底咧？或者係上半年嘅低位啦都有可能之後唔知。不過你而家大家都睇晒所有嘢啦。個市係洗緊牌嘅 ，OK 洗緊牌嘅。咁如果你要去估個市升跌咧，就冇意思啦。我亦都冇能力做呢樣嘢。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今日我同大家講就係，反而你去留意翻一啲股票，我覺得可能個勝算更加高，就係咁啫。OK， 咁啊買咩股票你自己決定啦，好嘛？嗱咁後市我覺得就唔好太淡。美股
港股都可能會勁升嘅。咁但係港股我自己有另外一個睇法，咁我都喺文章度講啦。OK， 我會講嘅。咁但係我有另外啲睇法，同可能美股係有少少唔同啦，或者大家入嘅貨都可能有唔同。咁港股我都會講一啲股票嘅，咁但係美股我覺得相對嚟講，可能個值博率要高啲嘅。咁我就算今次買都好啦，我可能係美股係重倉好多，港股都係我前個禮拜之後都冇喐過啦，已經係，即係我入咗一次之後，又加咗少少貨之後都冇喐過，即係佢下又下跌又跌咩都好，我由得佢坐住先，我唔搞住啦嚇。佢會升翻嘅，一定會升翻嘅，但係問題你要幾耐時間，坐幾耐，同埋上去幅度幾高幾快嘅啫。港股都會升嘅，我覺得係嚇。咁下個禮拜唔知㗎嚇，你唔好以為下個禮拜你話睇我睇好港股，你下個禮拜會跌，我都唔知㗎嚇。可能下個禮拜跌到撲街㗎嚇。OK， 咁所以嗱，短線上落就冇得估㗎啦，因為個市實在係太過情緒化嚇。咁如果你話做咧，我就睇翻股票咯。而家就嚇加強翻部署嗱，咁小心啦嗱。今個月我講一講啦。佢大倉喺8400 call 嘅 ，OK 嚇，即係結算之後個大位又係5萬幾張，咁你話佢係 cover call 又好咩春都好啦嚇，總之大位就喺嗰度。咁你星期五嗰日就收8456啦，又唔係太差喎，係咪啊？都企到8400樓上，咁你睇下之後個市表現係點樣啦，好嗎嚇？我暫時睇下個星期你可以睇翻好少少嘅，我覺得嚇，即係唔好受太大嗰個戰爭嗰個因素去牽住自己走。反而你睇翻港股咧，我都講啦，佢積緊底嘅。咁問題呢個底又行幾耐咁解嘅。咁暫時星期五佢上翻251，好事嚟嘅噃，係咪？因為251至25係嗰個緩衝區啊嘛，記唔記得嚇？咁佢擺脱翻251樓下上翻去。係好事嚟㗎嚇，即係如果能夠再更上一層樓，收市企得翻257咧，咁可能有機會脫險㗎咁所以你又唔好睇得太淡，好近嘅啫，好近嘅。問題係真係個市，佢有冇咩消息刺激可以俾你佢夠膽買得翻上去嚇？你見幕後人其實都好審慎嘅，佢都唔會話即係特別冇進跟到美股十足，佢唔會。都好保護自己嘅 ，OK， 咁啊嗱，你睇下咩變化啦？3月阿 Trump 唔嚟，個市跌到撲街啦。咁啊5月佢話5月中就會嚟中國有一個訪華嘅行程，咁你去5月之後會點啦？咁但係呢個後話啦，而家4月初啫，係嘛？咁你睇下佢4月會唔會做翻好啲啦，或者真係做個底，咁下半年做翻靚仔少少嚇。不過下半年我都唔敢講太遠咯。因為你個市洗咗牌啦嘛，係嘛？真㗎，有啲人洗咗牌，你見啲金都唔升啦，啲油升，啲金都係唔升嘅，即係啲資金流都唔係咁單純嘅，咁所以係咪下半年真係會好咧？咁我真係一個問號啦，好冇 ？OK， 咁啊暫時冇咩特別嘢啦，今日係咁多先，咁啊多謝大家支持，有咩嘅照樣留面啦，我都係唔回覆嘅。OK， 多謝大家，咁啊有咩下星期再見啦。OK， 下星期再見大家，拜拜。